啲啊！哇，連符都唔怕，真係乜都有可能。終於都齊人啦！我哋快啲揾隻僵屍出嚟，翻頭行事。哦，二樓嗰啲啊，居高臨下自己識做㗎。仲有個人咧？喂，邊個講過嚟？係啊，你啊，攞落嚟。係啊，係你啊，過嚟啊！喂，我唔記得戴口罩，攞口罩頂住先，快啲，快啲。真啊！我收到啲上嚟指示話，中級督察係唔需要口罩。要㗎，攞嚟。如果你見到記者嘅話咧，戴住個口罩就保護你佢。到件事我除㗎啦，我唔係呢個啊，口罩啊。哦，你倒垃圾嗰個呢位，佢仲我認得你啊！哇！哎呀！哦，詐詐諦諦喺度做戲係嘛？我同你講啊，你而家非法闖入呢個商場，我隨時可以報警。聽我講，咁我走啦好嘛？上面好危險，我保護你啊！使乜你保護我啊？嚟啊！你而家非法闖入，哇！血漿你出埋。啊！走！